冰陣綠豆沙都唔夠啊！要呢個綠豆沙整成冰塊，跟住打成沙冰先夠。荒蕪的心。尋日去香港咪夾下公仔啊，食下啲廢物小食咁樣咯。去咗深水埗啦，咪其實我一直都喺深水埗。夜晚去咗尖咀。去西九龍中心啊！鄭希怡感覺，多謝你啊，峰峰 Yumiko 女神嚟嘅，她是我女神。哇！但係西九龍中心爆旺，因為佢賣啲即係小廢物啊，啲咩玩具啊嗰啲咁嘅嘢，夾公仔啊，執唔到啊，好多人啊。其實適當嘅運動，即係比如話我係瘦嘅，但有啲人咧瘦到呢啲位置咧係有拜拜肉噶嘛，即係唔實正啊個人，條腿都係。咁我覺得適當咁樣做運動，可以令到自己嘅肌肉流向更加結實。我唔係好中意去蘭桂坊，咁好笨。你現在要不要過來開你的小車車？又自己揸車最快，真係好快。蘭桂坊其實好多我覺得素質好差嘅鬼佬咯，所以我唔係咁中意去。同埋我係唔中意喺香港飲嘢嘅，係啦。但我會同我啲朋友一齊去Donki買一堆亂七八糟嘅日本雞尾酒，跟住我哋坐喺海邊飲，跟住買好多零食咁樣。反而唔中意去嗰啲 club 咯。我都食飯食得多㗎，唔食碳水會死㗎。有巴士可以坐金巴，但係揸車快1個鐘頭。佢會唔會打到我㗎？我尋日都喺尖咀喎，不過夜晚，我諗你應該冇見到我。這是啥呀？喂，可辣嘞！叫我老婆帶上來。辣的。叫我老婆帶上來。他在下邊嗎？叫我老婆帶上，我老婆下來了。我拿上去好了，我拿上去。我老婆下來了。你3點我喺西九龍廣場。我尋晚就係失眠嘅，碳水唔夠多，係唔係嘈交聲？嗰個冷氣機咁樣跌落嚟，唔係，佢整緊部空調，跟住跌咗啲唔知咩落嚟。我唔識揸車啊，亦都冇兩地牌。我朋友有嗰個總之我朋友部車可以揸過去啦。咁都可以搭金巴去嘅，不過因為尋日真係好熱啊，我哋唔想坐金巴，咁咪揸車去，但成本有啲高。香港停車費好貴。Sam 做咩人啊媽？冇啊，我冇車牌，我唔識揸車，但我有船牌，我識揸船。唔麻煩喎，我覺得好快喎，1個鐘頭就可以到尖沙咀。田雞又過唔到大橋，去深圳前段時間去咗啦，呢排應該未有深圳嘅行程。停車係真係，而且唔係咁多位停咯，
香港停車場癲嘅，風扇都冇把，焗到咁嘅撚樣，焗到咁嘅樣，叫人點頂咧？我啲朋友周街亂咁停，冇素質啊嗰啲人，唔好學佢哋啊！